大智度論曾經咁樣講，佢話般若將入畢竟空，絕諸戲論，方便將出畢竟空，驗土屬生。嗱，般若將入畢竟空，即係話咧，般若係帶領大家證入畢竟空，帶領大家證入色即是空，咁咧就係修般若道。能夠咁咧，就能夠絕諸戲論啦。即係話對於一切錯誤嘅理論咧，都滅絕嘅啦。咁啊，方便將出畢竟空，驗土屬生咧，就係話空即是色，就係呢個咧，就係方便道咧，就係方便道咧，就係帶領大家喺個畢竟空嗰度咧，明白空即是色，咁樣咧就能夠普度眾生啦。咁嗱，所以大菩薩咧係常在定中嘅。嗱，佢咧大菩薩咧係分分秒秒都喺畢竟空嘅，係具般若智慧嘅。咁大菩薩嘅般若智咧，就好似農曆13、14嘅月亮咁樣；而佛嘅般若智咧，就係圓滿100%嘅，係好似農曆15嘅月亮咁圓滿嘅。嗱，般若智慧咧係可以分證嘅噃，見到嘅時候咧，般若係比較少嘅。咁雖然我哋現在未見到，未有般若智慧不過只要我哋發心、發菩提心，世世常行菩薩道咧，歷劫修行，凡夫都可以成佛嘅。嗱，《般若經講記》印順導師咧曾經咁講，佢話我哋依止佛嘅經教指示，漸漸思維觀察，起心信解，這雖不是自己體驗真理嘅智慧，然而亦都係類似嘅智慧。佛法教人多聞熏習，聽聞佛法日久，解法自生，成聞所成慧。聞解之後呢，在於心中長審觀察，對佛理有深一層嘅認識，同時將此深刻嘅誤解指導行為，體現於尋常日用間，此名為修所成慧。此為思所成慧，思後更修禪定，於定境中審視觀察宇宙人生真理，此名修所成慧。再不斷深入，常時修習，般若智慧即可發生。嗱，由印順導師呢段說話呢，大家就明白啦。般若智慧係咪難得咁緊要？唔得，係收唔到㗎？唔係。佢最拉尾講過幾句，佢話時常修習，不斷深入，般若智慧即可發生。咁大家聽到印順導師呢位聖者，佢語重心長嘅教法，大家就好有信心，只要大家用心咁樣修習，喺聞思修證嗰方面
俾心機，般若智慧係可以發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再講下一 part 啦。舍利子，是諸法空相，不生不滅，不垢不淨，不增不減。嗱，佛咧就叫一聲舍利子啊，咁樣即係叫佢留心啊。諸法空相，是諸法空相。這個諸法空相咧，嗱，諸法就即係一切法啊。咁空相咧就即係空性。咁性同相喺佛典之中咧係冇嚴格嘅分別嘅，譯者咧係經常係互用嘅，視乎上文下理推斷，然後先至知道究竟係講性啊定係講相嘅。咁喺呢度咧係講性，係指空性。這個諸法空性啊，佢係點㗎？空性係一切法嘅本性。一切法嘅本性咧係無實自性，係冇實在不變嘅性質嘅。嗱，不生不滅，不垢不淨，不增不減，係描述諸法，係描述諸法嘅。不過唔止咁少㗎嚇。所有相對待法嘅概念咧，都係入於呢一度嘅。生滅、垢淨、增減、常斷、來出、善惡、美醜、長短、罪福、有為法、無為法、世間法、出世間法、生死、涅槃、煩惱、菩提，呢啲全部嘅相對待法喺呢度解釋俾大家聽，就係不生不滅，不垢不淨，不增不減，不長不短，不罪不福，不善不惡。呢個不字唔係我哋平時所講嘅不，唔係，係佢個解法係否定咁解啊！個不字係否定啊，即係話否定實生，否定實滅，否定實垢，否定實淨，否定實增，否定實減。嗱，如果你將個實字寫喺個不生嘅中間咧，寫喺不滅嘅中間咧，你就明晒㗎啦。咁以後你見到咁樣不生不滅，你就知道不實生不實滅，嚟解翻俾自己聽，咁你就明晒㗎啦。嗱，點解要用個不字咧？嗱，你喺心經裏邊咧，你見到不生不滅、不垢不淨、不增不減。但係如果喺大般若經裏邊咧，你係見到無生無滅嘅，無垢無淨嘅。你係見到非生非滅，非垢非淨，非取非捨嘅。點解會係咁咧？嗱，其實佢嘅意思都係一樣嘅啫，都係否定實生，否定實滅咁樣。咁你知道呢一個咁樣嘅模式咧，你就會，你以後見到大般若經，你唔使驚嘅。你見到無生無滅就即係不生不滅，你見到非生非滅就即係不生不滅，係否定實生，否定實滅。點解要用個否字咧？點解要用個不字咧？佛陀咧唔能夠同我哋直接講話諸法空相咧係咁樣㗎，係咁樣㗎，係咁樣㗎。點解啊？一講咗落去，啲凡夫咧就認為係實有自性㗎咯，實㗎咯喎。咁執着以為係實法嚟㗎咯喎。咁樣就弊啦。
咁就啲凡夫就誤解㗎啦。嗱，佛陀咧大智慧㗎嘛，咁佢咧就用遮顯嘅方法，從側面否定佢，嚟反顯出諸法嘅空相係點嘅。嗱，佢用個不字啊，係嚟否定，係否定凡夫對一切法嘅種種認識，係使我哋從否定佢生滅，係實有自性；否定佢究竟係實有自性；否定增減係實有自性。咁而認知到啊諸法嘅空性，嚟否定一切法係實有自性，係有實在不變嘅性質，而顯出諸法嘅空性，顯出諸法嘅實相。嗱，點解係一對一對法加以否定嘅呢？原來咧，我哋認識事物咧，打從我哋懂事開始咧，我哋係用咁樣嘅方法嚟認識世界嘅喎，係長短啊、肥瘦啊、善惡啊、美醜啊、罪福啊，呢啲相對待法嚟認識世界噶嘛。大家都冇覺得唔妥嘅喎。你睇下幼稚園嗰啲小學生，嗰啲幼稚園生啊，佢哋一聽見咁樣咧，佢哋就明白咩叫長短、高矮、肥瘦噶啦。嗱，喺世間生活，用言語嚟溝通，用概念嚟學習係需要嘅。用咁樣嘅相對待法嘅言語概念嚟認知諸法空相咧，就唔能夠對應，唔能夠對應嘅。嗱，小學生、幼稚園生梗係可以用相對待法啦，去認識世界啦。但係如果用相對待法去認知呢個諸法空相咧，就唔得嘅，就認知唔到噶啦。嗱，佛陀咧將呢啲相對待法咧都一一加以否定，從否定之中顯出諸法嘅空性。嗱，咁我哋咧跟住咧就詳細講解啦。嗱，不生不滅，大家咧就以為生咧係實生嘅，係實在不變咁樣生嘅。你見到你見到自己你見到你見到啲人生存喺度，你覺得係實生嘅。你見到你自己有好多大屋啊、靚車啊，你覺得係實嘅，實在不變咁存在嘅，係唔需要任何條件，唔需要因緣而能夠存在嘅，而能夠生嘅，而能夠存在嘅。嗱，佛陀時代咧，嗰啲印度嘅宗教咧，係認為梵天係唔需要因緣，唔需要條件就有梵天噶啦。嗱，咁梵天係乜嘢咧？梵天係色界嘅初禪天。嗱，我哋而家身處嘅娑婆世界咧係欲界啊嘛，欲界、色界、無色界。咁梵天咧係色界嘅初禪天。咁色界嘅初禪天呢個梵天咧，佢係唔需要因緣，唔需要條件就存在噶啦。咁而梵天嘅天主咧，佢話自己係娑婆世界嘅造物主，佢創造咗我哋身處嘅娑婆世界。而眾多嘅宗教裏邊咧，只有佛陀先至係講因緣法嘅。一切法咧係不實生不實滅嘅，一切法咧係靠因緣、靠條件，因緣具足先至能夠生，
因緣離散就滅。嗱，一切都係講條件，一切法都係無常而相續嘅狀態之下變化嘅。咁啊，不生不滅呢係最徹底嘅，係因緣而生，因緣而滅，係緣起，係性空嘅。嗱，生法係無實自性嘅。嗱，生法係無實自性，因為佢係緣起性空啊嘛。嗱，生咧係存在啊，係咪？嗱，咁滅法係咪實嘅咧？生法都唔實啊，滅法亦都係唔實在噶啦，係無實自性噶啦，係空噶啦。嗱，究竟增減咧，冚唪唥呢啲嘅相對代法咧，都係一樣嘅啫。解咗生法係無實自性空，滅法都係無實自性空，咁究竟增減都係無實自性空。所以點解講不生不滅、不垢不淨、不增不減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個主要嘅目的啊，就係令到我哋啊係去除執着，令到我哋能夠放下個我同埋我執我所，放下個我同埋我所嘅執着，咁就少好多煩惱啦，咁就自在得多啦。所以學心經咧係好有用嘅。嗱，如果要想啊，去到高層次嘅空咧，照見五蘊皆空咧，我哋就要超越生滅、垢淨、增減呢啲二邊見，超越埋空。嗱，上一堂咧講咗個空咧都亦復空噶嘛，空都係空噶嘛。所以個空咧都唔能夠執着，都要超越佢。咁嘅時候咧，就能夠證入法性不境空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能夠證見諸法空相係無異無別、平等一如噶啦。咁即係話證見一切法咧係平等嘅。平等一如，係無異無別嘅。咁心裏邊咧，一絲一毫嘅執着咧都冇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就能夠自在清涼啦。嗱，咁跟住咧就講，嗱嗰個垢淨咧，我哋再講深入啲嚇，再講深入啲。喺《中觀要義淺說》裏邊咧，黃校長講過，佢話大菩薩睇三界咧係清淨嘅。係咩意思咧？大菩薩睇三界咧係不垢不淨嘅，咁樣就叫做清淨。嗱，而凡夫所睇嘅三界咧，所睇嘅娑婆世界咧係污穢嘅。呢樣就污，嗰樣又穢；呢樣又乾淨，嗰樣就污穢。嗱，不過喺佛陀嘅慧觀裏邊咧，佛陀觀呢個世界係點㗎？一切法平等平等，冇所謂清淨，亦都冇所謂不
不清淨，冇嘅。呢個世界根本就係清淨，就係不垢不淨。咁呢個世界呢個垢淨啊，係我哋凡夫自己建立出嚟嘅。點解凡夫係會咁啊？因為凡夫係無明嘅，凡夫係未正見諸法實相嘅。佢證唔到諸法實相，佢就唔能夠正見呢個世界咧係不垢不淨嘅。但係菩薩就唔同喎，菩薩係正見諸法實相啊嘛，所以菩薩係睇得好通透，係知道世界係不垢不淨嘅。所以啊，《心經》就話不垢不淨，是諸法空相，不生不滅，不垢不淨，不增不減，就係咁解啦。好啦，嗱，不生不滅咧，再有一個解釋咧，係非常之深嘅，係黃校長咧喺《心經略講》裏邊咧係解俾大家聽嘅。咁佢呢句説話係點樣講咧？佢話後後不同前前，一見不可再見。咁乜嘢叫做後後咧？後後就係話後邊嗰個我啊，後邊嗰個我係不同於前邊嗰個我，亦都可以咁解。後邊嗰個事物係不同於前邊嗰個事物。咁你見到一次咧，一見你見到一次，你唔可以再見佢噶咯喎。嗱，究竟點解咧？嗱，假使1萬億個因緣令我生起，嗱，令我生起，令我存在啦嚇，1萬億個因緣。咁下一個剎那咧，嗰1萬億個因緣咧，其中有多個嘅因緣啊，佢係會增加或者減損嘅喎。嗱，舉個例啊，我哋身體有好多紅血球噶嘛，我哋身體有好多紅血球噶嘛。咁呢啲紅血球咧，佢係會增加同埋減損嘅喎。嗱，喺個骨髓裏邊咧，就會生啲喺呢個剎那嗰度咧，就會生出一啲咧好活躍、好健康嘅紅血球。但係喺下一個剎那咧，佢又會回收翻啲老舊嘅紅血球嘅喎。咁樣每一個剎那係咁增加，係咁減損咁樣嘅喎。咁喺呢個剎那有幾個紅血球，新嘅紅血球生出，喺下個剎那又有幾個紅血球減損。咁喺我哋嘅身體係咪淨係得紅血球啊？啱啱先講咗啊嘛，上一堂講咗，我哋身體有11個系統噶嘛。我哋有皮膚系統，有肌肉，有骨骼，有神經，有呼吸，有消化，有泌尿，有生殖，有淋巴，有循環，有內分泌系統，有11個系統啊嘛。呢11個系統裏邊所包括嘅係好多種不同嘅細胞噶嘛。咁呢啲細胞啊，係剎那生滅噶嘛。咁好啦，咁佢剎那生滅，佢不斷咁樣變化落去。
好啦，嗱，問下你啦，前一個剎那嘅1萬億個因緣所組成嘅嗰個我啊，喺後一剎那仲可唔可以再見翻前一個剎那嗰1萬億個因緣所組成嘅我呢？你細心諗下，剎那剎那生滅喎，嗰11個系統裏邊無限咁多因緣，喺下一個剎那，你能唔能夠見翻前一個剎那嗰1萬億個因緣嘅我呢？原來唔得嘅，因為已經變咗啦，已經變得好厲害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後後不同前前，一見不可再見。呢個因緣法係微妙甚深嘅地方啦。所以佛陀同須菩提講，須菩提就話：因緣法啊，我好清楚啦。唔係，佛陀唔係同須菩提講，須菩提冇咁鈍嘅。佛陀係同柯蘭講，柯蘭呢就話：佛陀話因緣法好淺啫嘛，好容易㗎咋，我識晒啊咁。佛陀就話：因緣法係微妙甚深㗎。你聽咗後後不同前前，一見不可再見之後，你仲會唔會認為因緣法係好淺啊？你就知道因緣法係微妙甚深㗎啦。好啦，嗱喺呢一度呢，校長解釋嘅呢，亦都好清楚咁樣解釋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個因緣法啊，係不生不滅、不垢不淨、不增不減呢，係嘅微妙甚深之處啊，我都好詳細咁樣解釋俾大家聽啦。咁大家呢，就應該呢，用咁樣嘅眼光，用咁樣嘅諗法去看待呢個因緣法。你能夠咁樣去用咁樣嘅方法，是諸法空相，不生不滅，不垢不淨，不增不減，後後不同前前，一見不可再見。咁你能夠深入咁樣鑽研，通晒通達咁樣明白因緣法佢嘅微妙甚深之處，咁喺禪定之中，你正見因緣法係不生不滅、不垢不淨嘅呢，咁你就正見諸法實相，般若就現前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就解，是故空中無色，無受想行識。嗱，由呢句開始，直至到以無所得故呢，係大菩薩嘅境界啊！比之前學嘅色不異空，空不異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識亦復如是，是諸法空相，不生不滅，不垢不淨，不增不減呢，係更加深層次嘅境界。嗱，嚟咯噃，我哋就跟住繼續學啦。佛陀喺《心經》之中好清楚咁講出，空性裏邊五蘊係無實質性嘅，係無實質性嘅。佢係五蘊呢，係冇實在不變嘅性質嘅，即係話五蘊係有而不實在，有而不斷變化嘅。
嗱，大家留心下。嗱，你以為五蘊呢係空空如也嘅，乜都冇嘅，咁你咁樣理解呢，就錯晒㗎啦。因為點解啊？如果你話五蘊係乜都冇嘅，係空空如也嘅，咁就撥無因果，咁呢你就進入邪見，你就入於邪見，係萬劫不復嘅。嗱，謹記啊嚇，我哋前面學咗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啊。嗱，空即是色咧，就話空係可以建立一切法嘅嚇，唔係乜嘢都冇嘅。好啦，呢一段嘅最拉尾嗰句係以無所得故，無所得係咩啊？無所得就係一切法係無所有，不可得，係畢竟空嘅。嗱，咁一陣間呢，再詳細解釋下。嗱，經裏邊講喎，是故空中無色，無受想行識，即係話色受想行識呢係無實自性嘅，佢係緣起性空嘅。好啦，嗱，咁跟住再講喎。無眼耳鼻舌身意，無色聲香味觸法。嗱，五蘊呢係無實自性空嘅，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呢係五蘊嘅色，顏色個色嘅色蘊嘅一部分嚟㗎嘛。所以佢係無實自性空嘅。嗱，由五蘊投射出去，色聲香味觸法外境，色聲香味觸法六境呢？呢六境啊，都係無實自性空嘅。好啦。咁跟住啊，就係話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。嗱，我哋知道啊，呢個由五蘊投射出去眼耳鼻舌身意呢係空嘅，六境係空嘅，六根六境係空。咁六識又空唔空啊？嗱，六識呢係咁嘅。眼識、耳識、鼻識、舌識、身識、意識。眼界、耳界、鼻界、舌界、色界、意界都係無實自性空嘅。然後跟住眼識界、耳識界、鼻識界、舌識界、身識界、意識界都係無實自性空嘅。嗱，根境識三事和合觸，就成為18類不同嘅法，呢啲就叫做界。咁18類即係18界嘅法合起嚟呢，就成為呈現喺我哋眼前嘅世間一切事事物物啦。咁18界就即係包含一切法。一切法係點啊？全部都係無實自性空嘅。嗱，咁你就記得咯喎，無實自性空嘅。好啦，嗱，咁跟住啊，就到無無明，亦無無明盡，乃至無老死，亦無老死盡咯喎。嗱，呢四句呢，我哋要兩組咁去解釋嘅。無無明同呢個第三句乃至無老死係一組嘅，亦無無明盡
亦無老死盡，呢度係另外一組嘅。嗱，你知道啊？呢個無明呢係12緣起嘅第一支嚟噶嘛。無明緣行，行緣識，識緣名色，六入觸受愛取有，生緣老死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呢個係12緣起。呢個係乜嘢啊？係凡夫嘅生死流轉嚟噶嘛？記唔記得啊？好啦，咁另外第2句同埋第4句呢，就係乜嘢啊？無明盡，無明滅，故行滅，行滅故識滅，識滅故名色滅，一路至到老死滅。咁呢一個啊12緣起嘅滅呢係咩滅啊？係清淨還滅，係聖者嘅作略嚟噶嘛。聖者無明滅啦，咁呢於是一路至到呢老死滅。咁呢呢個係聖者嘅清淨還滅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佛講無無明，亦無無明盡，乃至無老死，亦無老死盡嘅心意啊，係講咩啊？係講12緣起嘅生死流轉嚟噶嘛。咁而啊，另外呢嗰個無明滅故行滅，行滅故識滅，呢度呢就係講聖者嘅清淨還滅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生死流轉係無實質性嘅。嗱，你唔好以為生死流轉係實有自性啊，係無實質性嘅。《心經》講得好清楚啦，無明滅，無明，亦無無明盡，乃至無老死，亦無老死盡。無明，乃至無老死。嗱，無明同埋老死係點啊？都係無實質性空嘅，《心經》講咗。咁而嗰個啊，無明滅，嗱，亦無無明盡，亦無老死盡。咁即係話嗰個聖者嘅清淨還滅呢，都係無實質性嘅喎。嗱，你又唔好以為聖者嘅清淨還滅係實有自性喎，都係無實質性嘅喎。咁即係話呢，嗱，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你修學佛法，行五戒十善啦，修呢個般若道啊，咁樣呢，你知唔知道係咪一定係一大阿僧祇劫修成㗎？喂，冇實㗎喎，冇實在不變嘅清淨還滅㗎喎。如果修下嗰個菩薩，佢有一世，佢耽於日落，耽於呢個財色名食睡，耽於呢個色聲香味觸，嗰個時候佢嗰一世就佢就個業果啊就會差噶咯喎，因為佢擔着啊嘛，因為佢擔着財色名食睡啊嘛，擔着色聲香味觸啊嘛，咁佢咪起煩惱咯，起貪嗔痴咯，咁佢仲會唔會有好嘅業果啊？唔會噶啦嘛，咁佢就能唔能夠啊成為呢個果，就能唔能夠成為清淨嘅菩薩啊？唔得噶咯喎，因為佢起咗貪嗔痴咯喎，係嘛？咁佢啊一身煩惱噶咯喎，
咁佢點樣能夠得到聖果呢？嗱，所以啊，我哋要小心啊！我哋要小心啊！我哋對於呢個生死流轉，我哋梗係唔好做啦嚇！如果你貪着呢個貪嗔痴，咁你係生死流轉噶咯，我哋梗係唔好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好唔好執着呢個清淨還滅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千祈唔好啊！原來啊，生死流轉我哋唔好執着啊，我哋修行啦，五戒十善啦。但係清淨還滅，我哋都唔好咁緊張，唔好咁在意喎。我哋只係可以點啊？我哋身處喺世間，我哋修行，我哋修般若道行方便道，我哋只係可以隨緣盡分，我哋只係可以隨順因緣，勤行精進，六度萬行，我哋只管做，我哋只管隨緣盡分。然後跟住我哋要再做咩啊？跟住我哋要再做盡分隨緣喎。咦？係咪一樣㗎？唔係一樣啊！我哋要盡力咁樣修般若道行方便道，我哋要盡分。但係我哋好唔好執着嗰個佛智佛果啊？千祈唔好執着啊！乜嘢都唔好執着，我哋要放下，我哋隨順因緣個結果，我哋唔使執着㗎，我哋只有係盡分就得㗎啦。不過呢個係咪普通人可以做到嘅呢？好難㗎。所以唔係點解要學心經就係咁解啦，講得好清楚㗎。